聽唔到呢個啦，係啦，聽唔到。係啦，嚇，bam bam bam bam，係嘛？你反而會出咗呢一個多過後邊嗰個咯，即係你出咗個裝飾音多過出咗。係啦，所以你記得咧，你要 ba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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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m， 你要係 emphasize 後邊嗰一粒咯。bam ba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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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m， 你可以呢一個都大啲，但係你呢個要大過前面。咁樣會好啲啦。雖然有啲唔係咁乾淨，有少少兩個黐住咗咁樣。黐住係啊，即係佢哋兩個嗰個距離好似唔係好明顯嘅一個距離咁樣，會變咗做好似會咗做咁，好似咁樣啦，聽唔聽到？你變咗做應該係因為咁樣嘅，嗱應該會有少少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應該就有少少黐住應該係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但係用一隻手做，係啦，要咁樣咯，咁樣就會好好多，係啦。然之後係啦，後邊嗰個要大啲，跟住咧